注意啦，千祈唔好少睇呢少少養軍草啊！上鑊煮一煮啊，竟然解決咗家家戶戶嘅煩惱。下面分享呢一個萬能嘅配方，你花10個億都買唔翻嚟嘅。呢個係一位93歲嘅老中醫前輩分享俾我嘅方法，記得點讚收藏一下。注意啦，女人到咗40、50歲啊，就容易出現肝血不足，人呢就經常頭暈暈、眼花花，呢度啊蒼蒼白白冇血色啊，手腳呢就時不時發麻，晚上覺豬啊，瞓得比較淺，容易醒啊。俗話講，養肝1個月，漂亮1整年啊！有錢冇錢啊，人哋睇唔出嚟，但係膚色靚唔靚呢？人哋一眼就睇出嚟啦。如果你或者你屋企人啊肝血不足，咁啊不妨就試一試呢個養肝湯啦。嚟睇下今日呢個湯嘅主要食材先。首先準備咗龍骨、養軍草、無花果、麥冬、西洋參、蜜酒、枸杞。今日呢個湯嘅主要靈魂呢，就係呢個養軍草啦。呢個養軍草啊，對呢個肝仔好作用嘅。嚟，開工！首先呢，就將呢個養軍草清洗乾淨，加入少少麵粉。朋友們，我將自己終身受益嘅養生食療小妙招，毫無保留咁分享俾大家。可唔可以麻煩大家幫手點個免費嘅小心心，鼓勵同支持一下，萬分感謝。放入龍骨、養軍草、無花果、麥冬、西洋參，加入2碗長江水，扣蓋煮上40分鐘就得㗎啦。你如果覺得麻煩嘅，你就可以好似我咁買呢種提前配好嘅一整包湯料，入邊啊樣樣都同你配備好㗎啦，簡單又方便喎。呢種啊都係廣東靚湯嘅配合啊，非常之啱㗎，值得推薦。夠鐘，嚟睇下先。哇，睇下個湯幾靚，哇，好香啊！嗰啲西洋參同養軍草嘅一齊嘅味道，好似嗰啲老火靚湯咁啊！呢個湯啊，男人女人都可以飲㗎。有一句妙語講啊，男人肝好就強壯，女人肝好啊就漂亮啊！加入少少鹽就得㗎啦。呢個湯啊就掂個碌蔗㗎啦。嚟，試返2啖先。靚啊，多飲啲。哇！呢個湯甘甘甜甜啊，飲完之後成個人舒服晒。呢度啊好甘甘甜甜，湯靚肉靚，特別正。女人飲湯，男人食肉，呢個都係唔錯㗎。我老媽子呢，每個月啊都會煲佢2、3次嚟飲㗎，咁樣啊做嘢呢先至會夠力氣。特別正，記得點讚收藏一下，轉發俾你嘅爹哋媽咪試一試啊！